真假嚟嘅啲人。呢啲唔係殺波冇力嘅咩？係啊，殺波梗係唔係咁嗰啦啲。殺波咪冇力咯。你講唔到嘢啦，冇聲出啦。唉，點解換拍嘅？試翻 check top two 先。做咩啊？又唔踢咗啦？唔係想睇翻到底係乜嘢問題？拍波嗰個速度好似有啲慢。其實佢兩支都唔啱放得太大，有嗰鋪佢放得太大打咧，都係有啲麻。係。我唔知打8-0鐵。而家係想殺啫。我試過啦。係咪拍下？佢好似即係我加力，要再加多比平時再多嘅力先均到出嗰啲插得線㗎。但我唔中意啊嘛。即係佢平時用嗰度力已經殺到出嚟，佢要再加力先殺到。咪猛啊嘛！係，但係我唔中意啊嘛。我其實中意用彈線多啲，之前我都係用。彈線先同彈線係最容易嘅分離嘅。唔係，之前我用開 AB 66U 同埋嗰條63，跟住之後人哋話65-28磅，冇打。個波係你隔離飛嚟飛去喎。好打，但係打唔到關係。但係佢未去到殺零嗰種要加。未回神。嗰種係啊，即係但係佢65又冇嗰種感覺，即係係遠嘅。如果你唔入高磅，佢只不過係佢打落入。係高磅之後，佢拉高咗磅咧，佢冇乜彈性，但係同時又有咗啲啫嘛。但係我覺得係 OK 嘅，即係接受到咯。相比起80，但係佢同彈冇乜關係。即係總之唔使我特登加力。屌咁你打得高唔唔係我試，因為我都有試過80-28咧，佢都係要加好多力。好似嚟65派先28啫喎。65派我打過27。係啊，好硬咯。佢唔係硬咯，即係隻手感係。又係要加力咯，要。好木。好似唔知點講啊，同埋。但係佢硬嘅力。係啊，總之。係砰砰聲，但係佢嘅打感我唔中意。70都冇打到。不過你試下咯，我而家都係，反正拉一條線有排打。我呢條拉咗幾個月都未翻。係啊。又有打都未。啱啊。慳翻啲宣傳錢都好。我而家90蚊玩3-4個月。我打啲都唔揾呢唔太平。唔係啊，成日發餅都唔斷。再大啲。我塔有啲抗性。我塔頂都係打高遠塔啫，就唔好大。0.6以下呢一條頂就算。試過啊，好多啦。一個月又慳翻幾錢？慳唔少，我之前試線跟住加埋塔 Q 1個月先4-5次。哇！今個月都先有10次喎。睇啊！我知啊。跟住係所以我覺得打到粗線又接受到 OK 嘅，唔使上。你射嗰啲打波咪射啲穿線咯。我屌你！我穿少一次線咪打多2場波咯，係咪先？所以打完波可以唔打。你穿咗10次線，你都要打多2次。我而家穿粗線我你都係要打多2場㗎。有波打你就會打㗎啦。哦，我星期5諗住翻大陸打，放假。你接我過嚟？珠海咯。你過嚟接我？你過嚟珠海，我就過去接你。係咪啊？係。接翻我出嚟喎。出嚟跟你出咯。係喎，你放假喎咁啱又。係啊，我星期五晚黑我都翻去㗎啦。我諗緊。你過嚟珠海，我去廣州等你。你翻深圳㗎？過嚟嗰度翻深圳等你。唔係講。好近。你翻去應該15分鐘啦。4個字咯。唔計等車。我想就呢聽啊！15分鐘3個字咯。係啊，好近。
咁都仲快過啲少少鬧。係啊，我今日出嚟都有個鐘。係啊，少少為如果全體又好啲，全體又你天水圍個位係最入㗎嘛？望天水圍喺出邊。全部同元朗都話喺個門口度出去快啲啊！一個全東一個大。我都係天水圍啱啱位最入。我從來都係搭鐵出嘅，咁我係。好攰啊！喺天水圍要有得坐都話，有得坐就有得坐都唔舒服。係啊，佢哋仲成日叫我出去打，我心諗，大佬點解出去打啊？又唔見你入嚟打，又唔見你入嚟打，都入。冇揾其他人。成日都 call 完我讀㗎啲人。我入嚟打可以啊，你禮拜咪其實出深水埗我都打。你禮荃灣咪得咯，荃灣都跑市區。你禮拜五嗰啲時間，你叫我入去我都入去啊。其實禮拜五我盼放翻夜，主要我成日打唔到。下晝咯，打完下晝翻工咯。我翻12點。早上9至11咯，8至10。你隻黐人。我為咗跟你打波啊！佢話瞓多陣。係咯，瞓多陣唔好咩？為咗跟你打波啊！8點我都休息，我都起身同你打波。你打完可以瞓覺嘅。係啊。我唔翻工。你就算揀你天水圍嗰邊啲場，我都照去啊。6點幾起身，7點鐘坐車入去，8點鐘同你打，打到10點鐘我翻去。然之後你可以翻工。你咧？嚇？你咧咁你？我應該會打下一場。唔知。咁你做咩唔直接翻大陸打咧？如果翻珠海嘅話，一來一回太近。翻大陸咧？翻過深圳嘅話，我又唔熟。平時我都唔會過深圳打喎。唔使熟嘅喎。唔熟路。你打5卡打死人啦！邊隻都唔熟。大陸啲級好悶喎。而家又係好似香港睇場。原本評級呢啲嘢又唔係專業，即係又唔係個專業嘅教練喺度幫你評級，又唔係統一評級。你唔係同一評級嘅話，變咗大家話幾多就幾多嘅啫嘛。Good. Set boss two.